難得今日五一假期，我約咗兩位好朋友去郊外賞花，咁三軍未動，糧草先行，而家先醫肚，跟住就出發。呢個滾啊！呢個滾啊，係啊！而家攞啲膠白筍嚟。頭先我見到有傳聯啦，應該買攞雞蛋，買個粟米嚟，跟住唔小心，哎呀，蛋落咗落去喎！嗱，呢啲就係臭雞蛋嚟嘅，就黃味。哇！呢個窿係咁冚，呢個就係所謂嘅防山口。咁其實佢唔係死㗎嘛，呢啲係活火山嚟㗎喎。呢個係小油坑活火山啊！嗱，係咁噴煙啊！呢個窿。又叫小油坑活火山啊？好啊。佢哋話呢度係咪叫大屯山？小油坑，大屯山。我哋沿住北頭向山上面走，經過咗竹子湖之後，呢度就叫做小油坑。咁上面呢係有一個溫泉咁嘅，不斷喺度噴煙冒煙出嚟嘅。咁我諗佢嗰啲泉水呢，就係供應俾北頭嗰邊嘅溫泉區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四圍係喺度影下相啊咁樣，咁啊不斷都有出緊煙㗎，有冒煙出嚟嘅，但係暫時應該係沉睡緊，唔會爆住嘅。咁遠處呢都會見到四周圍都有啲冒嘅白煙嘅，亦都聞到幾重嘅硫磺味，但係呢就唔算臭，可以接受。參觀完七星山小油坑步道之後呢，我哋就上返車，然之後就落山向呢個竹子湖出發。咁啊，沿途見到有兩隻柴犬好得意啊！佢哋呢都係要幫手招攬生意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冇飯食噶咯。你睇佢幾乖。好啦。又過咗一段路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停低咗喺竹子湖呢附近。咁度呢會有好多個別嘅花農，佢哋會有佢哋自己嘅一啲花園啦。咁就會喺花季嘅時候就會酌量收啲入場費，跟住你哋可以幫襯佢買呢啲叫水壺、海壺或者叫馬蹄蘭嘅花，就100蚊一束，大約有5至到7支啦。咁除咗馬蹄蘭之外呢，其實下一個月5月份呢，就會係繡球花嘅花季啦。咁到時呢，就會有成個繡球花嘅花海，大約係5月至5月中度啦，就會好靚㗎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呢，都會影到一啲繡球花，大家可以睇下嘅。而家呢就5月頭啦，咁遲啲大約過多2個禮拜呢，就將會係繡球花嘅盛開季節。咁我哋一陣間會行過去繡球花田嗰邊，暫時呢，佢哋就未盛開嘅，都係花冧。轉眼我哋而家過咗嚟繡球花田呢邊，咁你會睇到呢邊嘅花呢，暫時就未開嘅。如果盛開嘅話，都幾靚啊！咁而繡球花佢嘅顏色會點樣轉變呢？就會因應返佢個土壤嘅酸鹼值而孕育出唔同嘅顏色。咁呢度呢，我覺得佢係偏酸性土嘅，所以佢啲花呢係紫紫藍藍。如果佢嘅酸鹼係呈中性啲呢，佢就會出一啲粉紅啊、淺色啲嘅花㗎啦。咁我哋一路欣賞之下呢，就差唔多已經係黃昏啦，太陽落山。咁我哋就要再出返去北頭嗰邊揾嘢食啦。
最後我哋揀咗食拉麵，然之後就返屋企，每人好俾心機咁插靚自己棵馬蹄蘭啦。今日就暫時到呢度，拜拜。